同媽咪話好嗌佢今日帶咗我揀喎。當我台灣邊我幫佢提好防守陣㗎啦！我防守陣㗎。係啊，真係白咗啊！好冷喎！我揾緊個拍攝角度。佢至少要呢個高度咯。咁好簡單啫。揾個平衡，揾個平衡。睇腳啊！睇腳啊！睇腳啊！我淨係識打腳㗎咋。睇碌碌，睇碌碌，睇碌碌，睇碌碌。睇腳，睇腳，睇外側，睇外側。我唔敢打穿㗎。多謝。咁佢打得行去打嗰隻咧，斜切切就去，你大啲踩走過咯。拍成 full step 啊！癲啊！係啊，大啤。20，睇走。慳咗60，大6。揀一個，揀一個。好靚。要俾多啲有睇頭嘅隊伍先至好玩㗎喎。睇外側，睇外側，睇腳。睇打。我差啲啲秒揾咗佢喎，係爭啲秒揾佢。點解要轉反手嘅？佢專精反手㗎？唔係啊，佢唔係玩正手嘅咩？冇信心咯。俾佢救隊友打走咗，喂！俾佢救隊友接球。救隊友證明俾佢睇，姑娘係比較正確嘅。黑成，你個動作同你上次差太遠啦吧？你拉個唔使驚啊！
準備食個咩個波先噶咯哇！敏橋打，誒打緊咯
幾點啊？